大當家你去邊啊？我哋去咩望園市場，呢度街市之類嘅嘢，呢度有烤肉店。好多嘢食嘅，睇先。係。你再食很多。有鹹魚。鹹魚。對呢個。真新鮮。啊！呢個雪糕好似好正，有啲地攤。好似我哋深水埗啊，係啊。大當家你都可以放對鞋喺度賣嘅。嚇？你都放對鞋喺度賣，呢對鞋最靚嗰句喎。韓國人都要咁犀利。嚟韓國食咩？其實真係食嚟食去都係食呢啲嘢啦。啊！呢個好食喎，係咪？年糕嚟嘅都係。係啊。呢個魚蛋又係魚片嗰啲，不過係佢落咗辣醬。係啊，火辣魷魚啊呢個。5000嘅呢度買，買貴咗。你買貴咗啲乜嘢啊？買貴咗啲睡衣。哦。因為買5000，我買7000啦，一共貴咗4000啦。4000可以買到買2送1嘅可樂㗎。呢度好似賣生果。呢啲士多啤梨好似好正喎，大家欣賞。係啊，有啲吸引啊！呢個賣2蚊呢個。但係呢個5000都好靚喎。後邊嗰2000嗰個，2000嗰個唔靚啊！喂，呢度買翻去穩陣喎，好有賣㗎。發泡膠，我呢手抽㗎啦。喂 ，BV 都有啊，話俾你聽。BV 都有得你睇俾我。大當家，你唔係買呢啲包包俾我啊？LV 又有。我哋可以買餸。喂，我哋補血。飲咗杯，人哋俾咗杯紅棗茶，我哋飲，晨早流流。好暖身啊！韓國人真係好暖身。哇！真係抵玩得過，7000啊呢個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達咗望遠市場嘅正宗入口。又係我啦！今日我又 fashion show 換咗第2頂帽。其實講真句，大當家你帶咗幾多頂帽嚟咧？呢頂其實琴日買嘅啫，咁我冷帽啊帶咗3頂啦。啊！咁其中1頂係俾咗2當家嘅，但係佢最後冇用。哦。海鮮，冰凍嘅八爪魚。哇！呢啲係叫咩啊？真係唔係好識去欣賞佢。海參唔似海參，唔係海參。我相似啊！哇！呢個又好得意。哇！呢啲係去咗骨嘅雞腳，應該咁講。
啲真係差夫差婦嘅。火鍋店。睇下大當家好似有少少興趣。哇！呢啲呢啲炒米餅正啊，係啊，帶翻到嚟爛 Q 晒。係蟹啊！我係你啦。其實琴日咧，我想同你食呢個。哇！啲栗子好大粒喎。啊！佢仲幫你剝埋殼咁樣嘅。係啦，炒芝麻雞啊，係咪？裏面烘嘅咯，烘緊，好香。大家睇下我試緊。哇！好芝麻味啊！好假！呢啲係咪叫醬油蟹啊？呢啲唔屬於醬油蟹，醃製蟹、醃蟹。醬油蟹係嗰啲好似少少透明嘅。透明啲嘅，啲汁冇咁多醬汁嘅。哇！啲味好似我哋香港嘅京都骨。呢個係韓國嘅糕點。哇！你睇我哋大當家見到啲海鮮，鮑魚仔啊！鮑魚真係仔啊！呢度反咗號嘅，睇下。你講佢只係油貝咗啫，佢只都係反咗。油貝泳啫。係啦，幾大隻係咪？呢個我想食呢支啦，就係。陣間佢就嗱，要食呢啲啊！呢條幾多哇！啊？好似嚟揾緊你喎。但海膽啊！唔係海膽嚟㗎。見顏色就當係乜？佢頭先嗰隻係呢啲嚟㗎。啊！呢啲係刺身啊！但係呢個就醬油蟹嚟㗎。係啦，呢個就真正嘅醬油蟹啦。幾鹽啊，抵玩喎！即係如果可以帶到翻香港幾好。可以帶得翻。不過我驚死啫。你如何擺有行李？但是係我亦睇。哦，好靚㗎！呢啲應該係牛。冇理由啊！牛對佢哋嚟講好珍貴。牛年。但係佢有冇豬俾我睇喎？生煎。刺身。好似幾靚。係啊，壽司。但係冇地方坐低食。大當家，你揾咩啊？我哋揾咗好多日，揾唔到嘅 ice 話二當家想食嘅 ice。係啊，呢間嘅三文治好好味啊！點啊？聽唔聽啊？翻轉頭先啦，揾咗啲我哋係想食嘅嘢。好。
我哋兩個可唔可以食一隻啊？食到。 감사합니다. 不過最主要我哋冇地方坐低食，隔離呢間。啊，好新鮮啊！新鮮？係幾多錢隻啊？kilo 哦， 62000 kilo， 一隻佢50000。係啊你。豬手啊！又有骨頭咬啦，大當家。又有骨頭咬啦。好慘！我哋行咗成條街，我都未揾到垃圾桶啦，掉佢。垃圾桶都好難揾。我哋準備過對面呢個望遠市場咧，另外分兩條街嘅。希望係嗰邊有得坐低啲。要食好多地方可以睇到嗰個係咪？而家企喺度。阿大當家有心急去揾我哋個早餐加午餐。大當家跳舞添。哦。魔鬼魚啊！係啊，魔鬼魚。呢度有1、2、3條一板嚟嘅，1、2、3條。呢條細條啲嘅。係呢啲嚟㗎啦。哇！你咁樣賣嘅，一板板翻嚟一包肉，鮑魚啊！我哋嗌佢歐巴。呢個是幾多？正常我哋買完嘢食咧，就可以嚟呢一間老虎店。佢對面咧係有呢個醬肉，呢個長腳蟹賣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個樓梯上去。咁上面咧又有堂食。我哋買完嘢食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度 toilet 指住個咖啡，呢個路口入去，去買晒啲海鮮，買晒啲咩嘢食都得。要揾地方坐低嚟食嘅話咧，咁我哋見到呢度間咖啡。咁呢個咖啡咧，我哋可以買晒嘢食之後，只係要幫襯佢買一杯咖啡，咁你就可以喺度食啦。我哋大當家已經坐好，喺度準備等咖啡啦，大當家。大當家，我哋買咗咩嘢食啊？我而家特登等你翻嚟，我先開包。我哋買咗八爪魚，八爪魚喺呢度。買咗啲炸物同埋生煎。呢個噔。啊！大當家通常呢幾個時候咧，佢都係拖慢㗎啦。睇住啦喎，好緊張係咪大家？唔係緊張，係有啲心急啫。
開出嚟俾大家睇你食啲咩先得㗎。係要再開嘅啫，我個意思係。阿當家隻手冇力㗎嘛，要阿豬媽做埋啲咁嘅嘢。我協一協助佢先。嚟啦！哇！有飯嘅我哋。係，睇隻圓腳長腳蟹啊！炸秋葵，係啊，正。跟住呢個頭先偷食咗半條，太肚餓啦，都係八爪魚嚟嘅，炸嘅八爪魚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唔係，我話俾人聽呢個幾多錢先啊？好。37000蚊。37000蚊嘅原隻，佢幫你整理好熱辣辣嘅。有飯。有飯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先啦。陣間又話影到你啦。新鮮，仲喐緊㗎。阿東家，你試下。又係我啊？點解又係我啊？嗱，我執呢條喐，但係呢個冇吸管喎。呢個冇乜料到。呢個，哇！好勁！啲華沙皮好勁啊！有啊！頭先佢發出嚟。唔係咧，我諗住佢吸咗條脷啊嘛。有冇吸你條脷啊？真係有啊！頭先我哋揀錯咗，個吸管唔夠大，大你影下，真係新鮮嘅。睇呢啲會唔會？應該揾啲吸管大啲嘅。都冇俾翻嚟頭我哋。嗱呢嚿啊，再嚟一次。再表演。咁你事實有冇啜到你咧？有啊，吸有啊，吸細得滯啊！真係，我哋買咗隻細隻，因為我哋得2個人食。係啊。頭先咧，我哋喺呢間度買八爪魚食㗎啦。其實好想買醬油蟹翻香港㗎。呢檔嘢。我哋就喺呢一間度買呢啲長腳蟹啦，有嘅啦。咁買完咧，正常就係可以過對面呢個樓梯上面食嘅。咁但係好可惜，佢今日唔知玩咩，冇開到。Thank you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食完之後就交翻啲垃圾俾翻佢嘅。哦。咁平時買完嘢食搞完。就係上呢度影住呢隻老虎。有隻老虎嘅，咁可以喺呢個入口呢度。